好啊，又 Thomas 啦，今日就係我拍嘅第二段片啊 ，Hello，係我拍緊㗎啦。我同時間拍緊片，我係 Gary。係啊 Gary 啊，仲有呢個 Hello，又係我 Tom 啦。係啊，我終於邀請到佢兩個一齊嚟拍片啊！喂，快啲入嚟啦，Tom！喂，Thomas，快啲入嚟。我入咗嚟㗎喎，其實。Tom，你得未啊？Tom 部機好快。Hello，呢部機咁鬼舊。Hello。其實咧，阿 Tom 本身嗰個咧，好啦，打個招呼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就要同佢哋一齊玩嘅。有非常之多嘅雜音，希望大家唔介意啦。咁而家做呢個比賽係好似係 PVP 嚟嘅，但係你同係未開始。過嚟我嗰度啦，嗰度可以揀好多嘢。我入咗你個箱㗎咯但係你唔過嚟我嗰度嘅。喎，我點知你喺邊啫？係咁先啦，我就咁同你打咯。喺邊啫？其實我連喺邊都唔知，點打啊？我見到呢個字。我見唔到你個字咧。算啦，唔緊要啦，我快啲執晒啲裝備啦，執碎。我見到你啦，你喺上邊，你都未開始原來。開始咗。我諗緊揀咩機？我做紫色。藍色嚟㗎，嗰個我㗎。我做紫色隊。喂，唔可以落你係我㗎。嗰對我㗎。喂，嗰對我㗎。嗰對我嘅。我而家要揼咪得咯。喂，唔好講啦。我過嚟揼你先。好啊，我揼你先啦咁。我對用完。咁多嘅觀眾，我玩 PVP 咧就通常中意坐嘢。一嚟就轉。啊！好笑啊！哎呀，打我！又打爆你！要死啊你！咁多位觀眾，其實同你哋講啦，我換咗 skin。係啊，你換咗 skin 㗎啦。你快啲轉翻我本身個，因為我本身個 skin 咧就唔知點解唔見咗。攞4號俾我。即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個 skin 就唔見咗。呢個好似上一集都拍，好慘。哎呦！唔係啊，呢個第二個嚟㗎，係咪？好笑。未啫。我一招 KO 咗 Gary，KO 咗 Gary 咯已經。你直接咩啊？你直接用。你唔單合字啊，直接咩啊？直接單買佢。係咯，Tom 你快啲咧！哇！事關我哋而家喺茶餐廳食緊嘢，我哋又一路拍片，一路食嘅。好挑剔㗎。我哋入去打交，我哋喺嗰度。你一嚟就輸咗俾我啦，Gary！你哇！一嚟就死咗。你做咩咁悲慘？悲慘嘅結局。你已經死咗2次啦，輸咗俾我。兒童不宜啊呢條。你真係慘。如果冇家長去同直接問睇呢條講下笑啫，同大家講下笑。其實咧，我玩 PVP 之後，所以我決定要坐嘢。仔你隻手縮開先。我唔想撳手嘅。我 PVP 勁過你，你唔係唔抵得係嘛？我生存勁過你啊嘛，但係。係啦，我哋暫停下先啦，Gary 暫停。好啦，觀眾我哋又翻嚟啦，Gary 已經暫時死1次啦。我個 PVP 已經連續輸咗4次俾我啦，佢係輸得好慘啊！你有2次自殺嘅咋，你有2次都係俾我整死嘅。好啦，佢而家即刻落嚟，我就即刻攞我嘅武器對付佢啦。嚟啦 Gary，我準備打敗你㗎啦。運氣嘅問題。你算把啦你，實力嘅問題唔係運氣啊！好啦 ，Gary 快啲落嚟啦，接受我的攻擊啦！呀，打爆你！打爆你！打你！好啦，咁就我已經第3次打死佢啦。阿哥未唔喺度。佢死咗第5次啦。得未啊你？好啦 ，Gary 呢再嚟俾我殺死啦！阿湯。好嚟啊喂！受死啦準備！哎呀，打中自己添！會窿得定。好似啦你！安公嚟打你㗎又拎嘅，跟住我哋再一次。得未啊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又翻嚟啦，我已經打敗咗佢個 Gary 3次，佢未打敗我1次啊！好，我睇下佢喺邊先。哇，咁快嘅！呀，手指！得啦，變得啦！有地要打嚟啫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頭先因為一啲少少嘅事故，所以我輸咗俾 Gary，而家要重新復仇啦。重新復仇。係啦，因為我頭先一個電話打過嚟，令我輸咗。好啦，入緊嚟啊，屎仔！咁陰質嘅你。係。可以偷襲你死啊你！死啊你！
你喂，講人嚟啊！啊！搶埋佢哋快！跟住第四次俾我殺死。好 sad 啊！so sad。係啊，好正啊！點解今日好似外國先你又就死啦！你知？好笑啊！即係已經死咗好多次啦。鬼佬嚟㗎嘛？都未有拖邊度啊？未啊，佢永遠都唔會得噶啦。以前踢波嗰啲好多年前其實呢個先即係特登死嘅。嗰時就你算把啦，你俾我打死就打死啦。佢話特登死喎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佢係講大話啫，佢唔小心死咗喺度講大話。我都係特登嘅。你轉把啦，機會你死咗第，依家成日都唔記得佢裝。你死咗第5次啦，俾我打死。我成日都唔記得佢裝。唔記得之後一次見到個咁熟口面啦，有一次我喺平我成日都死咗之後咧，我就唔記得着翻啲裝，所以搞到又唔係好耐啫喎，真係你講起我就但係我啲裝會除到。我知我同你冇隻裝，我都係打贏你啦，轉把啦，機會。你有隻裝嘅，我你有隻。頭先有一次冇着裝㗎，你咪輸咗咯。係啊，輸咗一次冇着裝，復仇成功啦，轉把啦你。呀，斬死你！又死！嗱，你有隻裝你輸，即證明你實力低啊！我 PVP 係咁嘅，但係我真唔一定勁過你咯。幾年係啊，知你叻啊生存，但係你而家 PVP 你係輸咁冇用啊！你啦 ，come on 啦，俾我打死啦！接受洗你啦！嚟，落嚟，哇！呢啲成都跌死啊你！我係超字埋咗呢次。但係嗰個做咗一年班石嗰個都我哋一定要贏佢啊！今次。真係幾細。好，我等住你輸，等着你的到來，等着你的輸，嚟吧，來吧！首先，哎呀！好，我輸咗，我今次輸啦，我贏咗你好多次，唔緊要嘅，再嚟喎。你食飯？喂，Thomas。係飽啲啊！咩事？食飽啲啊！你個屎仔，我要phục頭屈！啊！哇！呢個好曳喎！死㗎啦你！呀！同你你都講血啊！算啦，但係你都係輸我嘅。我贏多你幾個就可以追平。最中意同啲我想贏你5局喎。我贏咗你3個，唔係4個。點解唔知？ 3局即係4局。你快啲入嚟啦！我想睇下你幾多個。好。1、2、有啲3。有啲曳人咧就細曳極快。打我2下，連擊2下，yes！ 今次終於。阿湯咧今集應該唔會出現。係個唔會再出現嘅。我連個我的世界都各位觀眾，我哋今集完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因為今集實在太慘。係啦，觀眾，我已經連續打字 game 6、7次到啦。條片係幾多次，我會重新睇過啦。咁呢集就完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